喺街市見到啲巨型元貝啊，好大隻，咁啊好少見到咁大隻嘅，咁啊買咗3隻。新鮮海鮮就用最簡單嘅方法搞就得啦。咁啊諗住用呢個蒜蓉粉絲蒸咗佢，咁佢已經幫我挑走咗啲腸狀噶啦，咁但係仍然都會自己洗佢嘅。洗佢就好簡單嘅，咁啊沖一沖佢啦，咁佢有啲沙啊啲咁啊沖走佢咯。咁啊睇下佢仲有冇啲殘餘嘅腸狀，就好似嗱呢啲咁樣，咁啊擠走佢，落啲咁多生粉落去，捽佢。咁最主要係個邊嗰啲嘅啫，佢中間嗰個元貝就好乾淨下嘅，咁啊捽嗰啲邊嗰啲位，咁捽乾淨佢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再沖翻乾淨佢。洗完之後咧，就每隻就揾啲紙咧，就盡量印翻乾啲水佢。咁因為咧，我都唔係而家整嘅，今晚先煮，咁咧就可以每隻咧咁樣斜斜地擺喺個兜度咧，等我啲水滴出嚟。上邊再揾張保鮮紙包住佢，咁啊成兜擺住落去雪櫃先。咁啊今晚先搞佢咯。準備蒸呢幾隻帶子啦。咁咧我浸咗一啲粉絲，剪一剪佢啦，因為剪一剪佢易食啲啊。鋪喺個底度，咁啊浸咗之後調翻乾水佢啦。3大隻帶子，咁啊準備咗啲蒜蓉，切碎嗰啲蒜蓉鋪喺面啦。撒少少胡椒上面，少少鹽。咁就可以煲滾水，大滾水，因為相當厚肉下喎，咁咧起碼蒸8分鐘，蒸咗8分鐘，搞掂。趁佢熱辣辣咧，就切好咗啲葱花同埋芫茜，咁啊撒上面。撒完葱同芫茜之後咧，就當然係要爆翻啲魚油啦。準備咗啲蒸魚豉油，你想知我啲蒸魚豉油點整咧？睇翻我以前一啲 video 啦，同埋我都會整個 link 㗎啦。咁啊，每隻落少少啦，唔好太多。咁另外就擺落個底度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